睇你個死人樣，唔好食咁多冰啊！屌你老味，屌你冚家產！你老豆幾多歲？啊？你老豆啊，食到97歲啊！你知我屌我？你而家老豆幾多歲？你都激死老豆拜玩新拜咯！屌你條冰卡！我老豆食咗紅泥土食到96歲啊，唔係長壽啊？不知長壽啊？你老豆長壽啊？啊！你老豆老媽子長壽啊？你個冚家產！屌你老味啊！唔屌你都唔死啊！你阿媽閪你一人死咗仲攞嚟講？你阿爸唔識死啊？你阿爸活200歲啊？你條黑衣仔啊！你阿媽食紅泥土啦，我阿爸食咗紅泥土啊，唔係一粒啊，係食咗好多粒啊喂！呢度就有一粒啦！屌你老味啊！食俾你食啊嘛，紅泥土唔使錢嘅，俾你阿爸食下啦！屌你老味啊！真係垃圾嚟嘅，你正正係垃圾嚟嘅！屌你老味啊！唔屌你都唔得啊！阿媽一個老人家96歲過身，叫唔長命啊？唔係食咗個紅泥土食到96歲啊？啊？食餅阿多食咗96歲啊？屌你老味啊！條冰腳，屌你啊星你啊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